關於點樣俾肥仔正同傻仔經柯老老實實咁喺呢度留1年，其實我已經有個初步嘅方案。第1季我會令佢哋學識喺屋企照顧自己，唔好見到乜嘢都熬晒底笠晒水咁。咁鑑於2個人嘅智力同水平啦，咁呢單嘢都唔難嘅。第2個季度我諗住帶佢哋出去食飯飲下糖水咁，呢個應該唔難啦。第3個季度就最攞命啦，2個人應該會對平淡嘅日子覺得又煩又厭啦。我就會帶佢哋去遊樂場坐下碰碰車，玩下飛天千秋咁，間唔中帶佢哋去唱下 K。第4個季度多坐定粒六啦，我會講個真相俾佢哋聽，等佢哋喺仇恨炎黃之中度過。反正唔可以俾任何人知道佢哋嘅身份。當然啦，其實呢一點都幾多餘，但事實上呢個第1次客同第1皇帝喺我呢度嘅身份就係個 II，如果俾差佬及到就麻煩啦。憑住我1400蚊1個月嘅人工，要風平浪靜咁過呢1年，其實都唔難。包子人工1個月800蚊，啱啱夠佢自己用。包子係一個好慳而且性格好馬虎嘅人，只要唔使挨餓，其實佢對此冇乜概念，而且佢係一個好重感情嘅人。同人相處耐咗，我諗佢唔會反對呢2個人留低。我一直都擔心經柯會趁我唔喺度嗰陣暗殺秦始皇，但睇個樣呢件事暫時唔會發生。佢而家成副心機都擺喺收音機入面被困嘅人仔嗰度。嗰日食晚飯，我見到佢將幾粒飯收咗喺個心口個袋度。我諗佢係想餵飯俾收音機入面個人仔食。我覺得佢好可愛啊！我3歲嗰陣都係咁做過。肥仔正喺我呢度食咗2餐飯之後，就更加肯定呢度係仙界。中午嗰1間包，佢起碼食咗7兩。夜晚添咗2次飯，食幾啖就講一句：哇，好好吃啊！佢令我懷疑到佢當初統一6國嘅原因係因為秦國嘅糧食唔夠養活佢一個人，而且飯台上面嘅茄子啊、青瓜啊、蘿蔔啊、番茄啊，冇一樣佢見過嘅。我真係好好奇戰國時代嘅人民到底係食啲咩蔬菜。嗰日夜晚我哋一齊睇電視，我攬住包子條腰坐喺梳化度，肥仔嬴政同經柯傻仔就分別搬咗2張凳仔喺我哋兩邊。你想象下，一個男人飲飽食醉之後攬住自己條女，坐住兩邊，一個係古今第1次客，一個係曾經統一過中國嘅首任皇帝，嗰種感覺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已經成為神仙。但係嗰日中央露台播嗰套戲，我覺得唔係咁適合2位新成員睇。經柯都仲好地地，但係套戲成日提住秦始皇呢個名。肥仔嬴政安然無恙咁睇完呢套戲，佢根本唔知道入面嘅陳道明係扮緊邊個。入面嘅衫雖然短暫引起佢嘅興趣，但係佢睇嚟同佢個王哥仲係有好大嘅分別。佢睇完套戲之後，好不滿咁話：天下，呢個事前又咩做過？當時啦，我唔打佢哋啊，佢哋就要嚟打我噶啦，邊度過得更多啊？呢個就係秦始皇對英雄呢套戲嘅影評。後來我先明白，肥仔嬴政本人根本唔知道秦始皇呢3個字代表乜嘢，因為呢個係後世對佢嘅稱呼。佢雖然自稱過始皇帝，但係成世人都冇人叫過佢秦始皇。其實秦始皇對佢而家嘅處境有個最大嘅誤解，佢真係以為呢個係全知全能嘅仙界，所以佢覺得其實都冇乜所謂啦，冇必要隱瞞自己個名。我覺得咁都幾好啊，只要冇人信佢，我都可以安安穩穩咁生活落去。反而包子就唔信，佢對秦始皇嗰段說話點評，事後同我講：啊，呢個肥仔真係吹得就吹。轉眼間已經過咗成個禮拜，經柯同秦始皇保持咗和平相處，2個人已經識得淋浴沖涼，識得開閂電視，經柯仲未識得用個遙控。秦始皇亦都只能夠按到1至9呢幾個台，不過識得用個加號去轉台。我好多謝機頂盒帶來豐富嘅頻道。如果部電視好似以前咁得幾個台，恐怕秦始皇已經摸出呢個系統嘅一套知識啦。而家成200幾個台，佢睇到眼都花埋。正所謂真亦假時，假亦真。經柯就好似個戀物癖咁，一日到黑攬住個半導體收音機。呢2日淨係買電俾佢都使咗成20幾蚊。有時我都會打發佢去幫我買包煙，
找返嚟嘅錢就俾佢買糖。秦始皇嘅起點好高，聽歌直接用 MP4，仲順便迷戀埋影相嘅功能。今次佢實在忍唔住好奇，一定要問我點解。我都仲未答佢，傻仔經柯已經用佢嘅小人兒理論解釋完畢。秦始皇半信半疑，終於將傻仔經柯拉埋去一邊研究。我諗佢同經柯對埋呢一年，智力就會成功下降到得返5歲左右。包子呢個禮拜調咗夜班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佢冇任何異議。佢係一個鍾意熱鬧嘅女人，好似同秦始皇都幾啱傾。形勢一片大好啊！嗰日我哋食完晏，我喺下面坐住，包子返房瞓咗一陣，3點幾起身，話廁所冇廁紙，叫我落街買，我咪當散步出去行下咯。行咗半條街，先至買咗條廁紙，慢慢行返屋企。我上咗當鋪樓上，見到秦始皇同經柯都各自喺一間房度瞓咗覺。我間房冇人，我嗌咗包子幾聲都冇人理我。我一推廁所門，入面竟然鎖住咗。我好唔耐煩咁敲咗2下門，鎖咩鎖門？係我啊！入面仲係冇動靜，我又大力咁敲咗2下門，都老夫老妻啦，快啲開門啊！我快啲啲廁紙仲要落樓下康鋪啊！但係就冇人出聲。我嬲得滯，隨手就揭起咗廁所上面個日曆。你可能冇忘記到嗰道門俾經柯捅咗個好大嘅窿，然後我就見到一個屎忽。係，我知道，邊個靚女出場係先露屎忽㗎？就算俾人辣手摧花要英雄救美，最多係衣衫凌亂啫。最過分嘅咪騷胸半露。但係我確實係見到有一個屎忽。然後先睇到一個古裝靚女坐喺馬桶上面屙尿。佢本來已經俾我嘅敲門聲整到好緊張噶啦，而家個門又突然間有咁大個窿，然後有個男人眼金金望住自己個屎忽。佢嚇到連自己做咩都唔記得，淨係識得坐喺度，下意識揞住咗個嘴。其實我都好尷尬啊。跟住我講咗一句連我自己都好佩服自己嘅說話，要唔要紙巾啊？講完呢句說話，我就將紙巾擺咗喺門口，嗱嗱聲衝落樓。哇！我個心肝仔真係卜卜卜卜咁跳。過咗一陣，我突然間又諗起佢嗰個屎忽，睇上去又白又滑。如果嚟個老漢推車，加上呢條女一身嘅古裝，諗起佢唞氣嗰個樣同埋聲，真係不得了。唔知道佢係包子咩朋友呢？唔係喎，包子個 friend 點解會着古裝嘅？排戲都唔使着埋套戲服返嚟屋企噶嘛。然後我腦海就突然間閃出一個非常溜打嘅樣，劉姥姥，絕對係佢。唔通呢個古裝靚女就係我嘅第3個客？